唔知點解錄錄下佢又停咗啦，咁我而家繼續啦。就有3種顏色嘅，跟住就呢個波波珠呢一陣間先開。咁個帽應該都乾淨嘅，我哋可以自行佩戴呢啲帽。其實呢啲好靚嘅。咁我哋開始整啦。咁我哋剪開佢啦。3種顏色都剪開晒，因為佢冇流出嚟。咁我哋要開始擠。跟住就係用水咧將佢哋攪溶啦。咁佢哋未溶咯，係嘛？一開始就剪咗，所以我哋而家重新等。咁我唔會令觀眾等嘅，所以我斬。咁我哋已經得到啦，不過剪得好肉酸，要好大力先剪到。大家等一陣。